好特別啊，就係用我哋兩公婆嘅身份去講呢一個嘅 Inside Out 第2集。呢一集咧將會用 Emily 嘅自身經歷啦，同埋佢嘅感受嘅角度出發，而我就會用分析嘅角度出發。究竟情緒同埋幸福關係，佢中間點樣連結在一起呢？當中咧講咗好多關於信念系統同埋情緒嘅部分嘅，所以呢一集你真係唔好錯過啦！事不宜遲，而家即刻開始啦！我係阿樂，喺為你個腦為大家現場報道，起啲反應聽下先。我哋嘅阿 Sir 都喺度啊，有阿聰，我鬧死佢哋！呢一集佢講喜怒哀樂嘅，而今集咧佢加咗幾個情緒喎，你聽下佢講。有一個叫做焦慮，我叫阿蕉。啲嘢放喺邊度好啊？原來係新嘅情緒專員。唔好意思，仲諗住大家會中意我哋咁樣出場。然後有一個尷尬，真係好歡迎你加入總部啊！我哋嚟，唔係，唔係，上面咧，我有你隻手出晒汗喎。最後出場嗰個就係厭世。佢係阿厭啊！咩話？唉，係厭世個厭，明就明。最值得一提嘅地方就係將喜怒哀樂好似升個 level 咁樣，原來係講緊一個人由童年成長成為一個少年嘅時候咧必經嘅階段嚟嘅。我哋嘅偉利真係大得好快。Sorry。跟住落嚟一定會好順利。Hello，呢一個必經嘅階段咧，而家社會上面嘅教育都話，哇，焦慮抑鬱係唔好嘅，又係一個病嚟嘅。但係其實呢套戲咧，正正就係點明咗，原來焦慮、羨慕、厭世，原來都係一個好好嘅情緒嚟嘅。真正嘅關鍵就係你點樣用佢啦。我哋需要新朋友，費事高中變成孤獨精啊！舊嘅唔去，新嘅唔嚟。偉利嘅生活需要更有內涵嘅情緒專員。你唔可以困住我哋㗎。我哋係被壓抑嘅情緒，放我哋出去啊！故事講述咧就係有一個佢自己嘅偶像啦，哇，好仰慕佢嘅，咁然後好想融入對方嘅圈子，內心出現咗擔心嘅，變咗一個叫焦慮。我哋需要新朋友，費事高中變成孤獨精啊！舊嘅唔去，新嘅唔嚟。唔好意思，仲諗住大家會中意我哋咁樣出場。因為焦慮嘅出現咧，咁開始諗埋啲屎橋啦。點知咧越諗咧就越多，不被重視，自己冇價值啊，不被愛。故事就講到中間咧，女主角都離棄咗佢嗰兩個朋友，而融入咗偶像嘅生活。我相信我哋都會經歷過咁樣嘅人生。偉利已經係一個少女啦。Sorry。呢啲就係高中生啊！焦慮出嚟幫手製造咗好多嘅畫面，就係咁我係咪應該要識個新嘅朋友呢？我係咪應該要去建立自己新嘅圈子？我唔再理佢哋啦。諗晒每個有機會犯嘅錯。OK， 有咩可以幫到你？我識揸筆記、斟茶遞水、幫你搭學程、落街放狗或者暗你瞓覺。呢個焦慮呢，好嘅時候係一個 planning 嚟嘅，但係當你計劃過度嘅時候呢 overthinking 過度嘅擔心，即係做多咗，同埋做咗好多行為呢，令到人哋為之側目嘅。我哋繼續啦，創造新偉利行動開始。你仲未執好嘢嘅？其中一個畫面咧，我同 Alan 咧都好有共鳴嘅，就係咁嗰啲人咪係咁不停畫畫喺度幫手，一路都唔瞓覺，跟住之後不停畫好多幅畫咧，每一幅畫咧都係來自擔心啦、焦慮啦，不停去幻想自己乜嘢機會會失敗啦，乜嘢機會會唔好啦。當我哋出現焦慮喺我哋幸福關係裏面，我哋經常製造嘅畫面就好似我啲客人去揾我咁啦。我老公會同邊個一齊咧？今日個 lunch 同邊個食咧？跟住佢會再揾翻我哋仔咧？咁點解會有第三者咧？第三者再出現咁點算咧？ Stop it！因為要預防有任何嘅事件嘅發生啦，一定要描繪出佢有可能發生嘅可能性。係唔易啊！我哋一齊啦，嚟啦，偉利！我哋需要新朋友，費事高中變成孤獨精啊！原來所有嘢都係喺嗰個腦袋區裏面，其實佢都唔想噶，佢係俾乜嘢控制住？就係俾焦慮控制住。做咩都錯。好啦。嚟緊呢10年都會係咁樣。我以前嘅焦慮症就係咁嚟噶啦，不停要去預示我遇到最差嘅情況，我應該要點樣做。我想你去想象一下，其實你喺一段幸福關係上面，或者你曾經經歷過第三者嘅時候，你伴侶響起咗 WhatsApp 嘅時候，同呢個女主角其實係一樣喎。你又會諗啊，邊個 WhatsApp 佢咧？係咪有第二個咧？點解佢咁夜翻嘅？佢平時冇着呢件衫喎，點解會着呢件衫？你會1萬個唔同嘅諗法不斷去諗，你係瞓唔到覺。而到最後個結果就係依住我哋每一幅畫畫出嚟而成真嘅。當你個腦海裏面不停咁去懷疑你嘅伴侶，焦慮你自己會失去伴侶，你整個畫面都係自己點樣失敗，結果我哋就會不停咁創造失敗
同埋會失去。不如同我哋坐，扮女仔真係好型啊！唔可以喺佢面前發晒癲噶。等我嚟。阿樂幫口問句，或者等我幫手。有心啦，唔使。點啊？令到你瞓唔到覺啦，係每時每一刻焦慮嘅狀態，又形成咗好大嘅漩渦。阿樂想出嚟幫手，佢都好困難。我哋諗嘅嘢實在太誇張。當你焦慮得好誇張嘅狀態，你會發現咧，好似突然間叫自己冷靜嘅 moment 出現。你唔使咁 care 佢嘅，你唔好俾佢覺得你好 care 佢啊。佢出街你由佢出咯，佢唔愛你啊，由佢唔愛你咯。你冷靜啲。佢係阿燕啊。咩話？阿燕係厭世個厭，就叫你阿燕啦。好 old school。但係我哋一直都誤以為呢個冷靜係幫緊我哋，但係原來佢真正嘅身份佢係阿厭世。當厭世越嚴重嘅時候，不停咁推開呢段關係，因為你要保持你嘅面子感。我係唔驚。No worries。厭世喺度出嚟幫緊你焦慮嘅狀態，情緒不停去幫另一個情緒嘅時候，原來喺我哋現實當中嘅關係就會一路咁推走，由阿愁啦，跟住變阿焦啦，跟住再變阿厭啦。然後慢慢真係發覺唔對路啦。阿萊莉到最後比賽嘅時候，佢頂唔順啦，開始爆炸啦，俾人停咗賽之後呢，佢係完全喐唔到啦，個心好痛啦，心悸啦，出汗啦，聚焦唔到啦。 Come on, Riley, get it together. Come on, Riley, get it together. I'm not good enough. 呢部電影裏邊用咗一粒粒珠呢，變成一啲記憶。當呢啲記憶累積到一個點嘅時候，佢咪生咗一個叫信念嘅嘢嘅。呢個信念係影響緊你人生上面每一個決定嘅。信念系統一旦建立咗嘅時候呢，佢就會依從咗呢個信念呢去創造佢每一個行為。聽住，我哋都有自己嘅職責，我負責計劃將來。不如同我哋坐，扮女仔真係好型啊！唔可以喺佢面前發晒癲噶。等我嚟。阿樂幫口問句，或者佢有焦慮嘅信念系統嘅時候呢，女主角佢就會產生咗一啲好激烈嘅行為啦。以前嘅佢呢，善良嘅佢好似唔見咗咁樣。咁係因為佢成長嘅時候必須要經歷呢一個部分。就正如你喺一段關係上面第一次拍拖，又去到今日嘅婚姻啦，或者今日嘅戀情嘅關係啦，因為過往嘅經歷形成咗一啲記憶，而呢個記憶就會形成咗信念系統，影響住你做每一個決定。你今日擁有嘅關係呢，其實係嚟自你嘅情緒啦，同埋信念系統嘅創造。我諗呢啲狀態喺鏡頭前嘅你必然係經歷過，你根本都已經唔知道自己追尋緊乜嘢。究竟我係想要一段好嘅關係啊，定係我需要去處理咗而家嘅情緒先啦，定係點樣呢？我明明係想要一段幸福嘅關係㗎，嗰個源頭係喺我哋開心快樂嘅時候呢，阿樂呢掉走晒一啲唔開心嘅波去另一個世界。喂，你需要我哋，我幾時候老點過你先？成日都有。佢想來嚟，剩低嘅就係正面，剩低嘅就係開心。佢唔想有人傷害佢。其實呢一個就係你嘅諗法，避開緊你嘅負面，避開緊你嘅情緒。而我哋一直冇正視，去以為正面就可以，以為有光有愛就可以，但係原來唔係咯。呢個世界佢係需要任何嘅情緒，佢任何嘅情緒都係嚟保護緊我哋。由佢擘大對眼嗰一刻開始，我就已經響度噶啦。我係阿樂啊，偉利，望住你我就已經好快樂啦。最好就係嗰陣啦。不過得33秒。我係阿愁。你試想像下，如果阿樂當時佢冇掉咗呢啲波，可能新嘅情緒又唔會出嚟。我哋要學習更深層次嘅情緒，先可以建立更加穩固嘅關係。落嚟一幕就係掹走咗焦慮嘅信念系統，跟住再植入翻佢嘅樂信念系統。而呢個樂呢，好十分之有智慧，因為佢知道過度嘅正面呢，都會為來嚟嘅人生帶來一個負面嘅影響。佢認為用開心可以解決到所有嘅事件，但係其實喺電影上面嘅片段呢，有一啲嘅情況出現，焦慮反而有時會為一個主角帶嚟一個好嘅現實嘅改變，而有時樂都會帶嚟一啲負面嘅改變。唔係所有嘢都係用樂觀一個面向去睇。喺套戲嘅尾聲，佢就生咗一個
結合咗樂樂同焦慮嘅新信念系統，係可以更加容納到所謂正面同負面，就係我哋成日覺察講嘅，我哋叫4元嘅思維。有時生命上面咧，唔係淨係得對同埋錯，黑同埋白，黑同白中間咧，我哋都會有深灰啦、中灰啦、淺灰啦。就正如你喺一段幸福關係上面，其實都唔係淨係一個面向，淨係好同埋唔好。喺一段關係上面就係會有衝突啦、矛盾啦、有吵架啦，亦都會有開心啦、喜悅啦、興奮啦、激情啦。正如一個人生咯，宏觀噶嘛，所有嘅情緒啦或者事件嘅出現咧，其實都係愛嚟成就更完整嘅自己嘅。當你做到真實嘅自己嘅時候，你嘅幸福關係，你嘅伴侶就會好欣然咁去接納。哦，係啊，呢一個就係 Emily。哦，係啊，呢個就係 Alan。咁所以呢，每一個情緒來到我哋生命呢，好有用嘅。我哋唔係淨係純粹得阿樂一個，因為得阿樂一個，其實佢都係撐唔到落去。今集嘅佢都係有佢嘅情緒，阿樂都會有唔開心嘅時候。所以我哋擁抱每一個情緒，我哋係合作嘅。每一個狀態，我哋都應該有嗰陣嘅反應同回應咯。所以一套戲呢，我係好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入戲院睇啦，即係支持一啲咁好嘅電影。同一時間呢，睇咗呢條片再去感受一下，原來你同人創造嘅幸福關係幾時會有焦慮啊？幾時會用過度正面啊？我哋點樣取之平衡？我哋點樣覺察到情緒帶嚟嘅正面或者負面嘅影響？更加認清呢信念系統同情緒對於我哋人生嘅影響。我哋點樣選擇有意識咁樣去停止咗我哋嘅情緒漩渦，然後產生一個新嘅信念系統，看待你幸福嘅關係嘅。如果你都中意我哋嘅視頻啦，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將呢條片呢可以分享俾你願意或者你覺得好有需要嘅朋友啦。我哋下次見，拜拜。